可以咧去睇呢個參觀呢個示範單位啦。咁除咗示範單位我哋準備緊之外啦，咁我哋都售樓書啦。咁因為對於買屋嘅人嚟講咧，咁佢哋都好關心嗰啲單位裏邊嘅面積嘅資料啊，以至到周圍有啲乜嘢嘅可能嘅社會服務設施啊，咁呢啲咧咁我哋都會喺個售樓書裏邊咧會有一啲詳細資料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近嚟咧，我哋都喺度預備當中咁稍後都會一併啦會提供俾揀樓嘅人士啦去參考，去預先咧去了解作為喺佢哋揀樓之前咧預先得到呢啲資訊嘅。咁另外咧我哋都其實都係早前都已經開始咗㗎啦，呢個工作就係對於喺舊輪候隊伍裏邊嘅申請人咧，我哋都其實已經係仲係都開始咗㗎啦，複核佢哋嘅冇物業呢個資格啦。咁因為如果佢哋一旦我哋發現佢係有物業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被除名。咁我其實早前我哋已經複核咗，都將呢啲排序喺前年嘅一啲家庭嘅資料咧，我都作一個複核嘅。咁近日應該如果你哋大家都有留意嘅話，都會知道咧，我哋亦都發咗成千幾封信啦，係俾呢啲輪候家庭，希望佢哋咧就如果有家庭成員上面有一個變動啊更新啦，亦都要提早向我哋補翻一啲資料啦，向我哋更新咯。係啊，工作咧真係密鑼緊鼓啊嚇。係啦，而講到咧，其實經屋法咧，我相信咧，對於可能已經輪候緊嘅家團嚟講咧，就好熟悉啦。但係咧，可能對於一啲即係仲未需要置業啊，或者係其他年青啲嘅朋友嚟講咧，可能對於近日報章成日都提起嘅一啲新人制度啊、舊嘅制度啊咁樣，可能都唔係太熟悉喎。或者咧，我哋都趁呢個時間咧，有請阿郭小姐為我哋簡單講一下，好嗎？咁其實新經屋法裏邊咧都有規定咗啦，就係話現時我哋舊有嘅輪候隊伍咧嘅處理方法嘅。咁因為會咧係將舊有嘅隊伍嘅人咧嘅名單咧係會保留嘅。咁頭先你提到話新嘅經屋法制度裏邊，我諗你應該係講緊我哋所講嘅收入限制啊，或者資產限制啊，呢啲嘅資格嘅需要啦。咁其實喺對於輪候緊嘅舊有嘅人嚟講咧，呢兩樣嘢咧就對佢哋嚟講咧就唔會應用喺佢哋度嘅。咁就佢哋係會按照翻之前佢哋嗰個嘅舊有嘅名單啦，係繼續咧係有效嘅。係咁但係咧就或者我可能咧都要提醒下而家輪緊嘅申請人啦，咁有一個規定啦，就係喺經屋法裏邊有一個規定嘅，就係對於佢哋咧以往啦，可能佢哋選擇咗多個房屋嘅組合，多個房屋嘅組合嘅，咁但係而家法例咧就規定啦，佢哋咧喺選擇房屋嘅時候咧，佢哋咧只有總共咧係2次嘅揀樓嘅機會嘅啫。哦，揀咗2次嘅機會，或者呢一度我都唔係太明白嚇，不如都請郭小姐即係舉個例子簡單講一講啊。OK，或者我舉個例啦，咁可能大家會容易啲了解嘅。咁因為以往嘅時候咧，可能一個家庭成員、一個家庭代表，咁佢哋就喺選擇咗房屋嗰個類型或者地區嘅時候咧，佢係譬如選擇咗澳門嘅1房2房，咁佢同時又選擇咗氹仔嘅1房同2房，咁即係話佢當時應該有4個房屋嘅選擇組合啦，係嘛？咁但係而家新經屋法例裏面就規定啦，就係任何情況佢哋只能夠有2次嘅揀樓機會，咁即係話如果第一次假設我哋喺佢嘅澳門嘅2房廳輪到佢嘅排名啦，咁我哋發信通知佢哋嚟揀樓，咁但係佢喺第一次嘅時候佢唔揀，咁佢就會撥落去嗰個名單嘅末尾嘅尾部噶啦。咁如果第二次又去到氹仔2房啦，咁又輪到佢嘅時候，咁我哋又再通知佢嚟揀樓啦。咁而第二次裏邊佢都揀唔到嘅話咧，或者佢唔揀嘅話咧，咁佢整個申請咧就會被除名噶啦。
好啦，明白，亦都作咗一啲解釋啊吓。咁係啦，其實呢一度呢，為咗我哋今一次嘅網民論壇啦，其實想聽更多嘅朋友意見啦，所以我哋呢喺日前呢，工作人員亦都喺走訪咗街頭啦，聽過一啲青年朋友嘅意見。不如我哋去片睇一睇佢哋有咩問題啊？好啊。當時同埋我而家正式現時譬如真係有配偶或者咁會係有冇直接嘅影響咧？咁會唔會？因為我嘅舊一批當時申請個情況唔同。係啦，翻嚟直播嘅現場啊！頭先我哋可以睇到啦，嗰位先生其實亦都提到啦，佢申請經屋嘅時候呢係一個單身情況啦。咁但係而家呢，經歷咗幾年之後啦，可能佢已經有咗配偶啦，結咗婚啦。咁佢想問一問佢嗰個而家申請嘅資格會唔會有影響到呢？如果純粹係婚姻狀況嘅改變啦，就唔應該會影響到佢嘅資格嘅。但係咧，我相信啦，因為頭先呢個朋友提到佢結咗婚啦，咁佢嘅配偶啦，咁究竟可能有冇物業咧？咁可能我都睇唔到、聽唔到佢話有提到呢啲嘅資料咯。咁就要視乎啦。咁佢個配偶啦係唔係已經有物業啦？係。咁又或者呢個佢嘅配偶係咪已經係我哋買過我哋嘅之前買過我哋經濟房屋啦？係。咁因為暫時就冇佢進一步嘅資料啦，咁或者佢呢個朋友其實佢應該盡快向我哋更新翻佢呢個資料，就俾我哋知道佢已經結咗婚啦，佢個配偶嘅資料，等我哋可以做一個審查咯。咁雖然佢話未必可能因為我唔清楚佢有冇收到我哋嘅係唔係屬於我哋收到嗰一批嘅發出嗰一批嘅通知信，叫話係更新嗰個家庭成員啦。咁即使佢冇收到呢個未收到呢個更新信咧，如果佢話自己係有更新嘅話，佢都可以主動聯繫我哋同我哋啦提出呢個更新咯。係啦，所以更新資料咧亦都係一個好必須嘅情況嚇。咁或者都睇一睇第二位朋友有冇意見？咁其實政府其實推出咗一個新經屋法嘅時候呢，應該都會考慮翻有一班人，其實佢哋只不過係啱啱過嗰條上限線嘅時候，應該點樣去即係推出一啲措施去惠民或者去幫助到呢一班嘅可能啱啱過上限嘅一班人咯。咁我覺得即係經屋法而家上限係好即係高咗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就係咯點樣去考慮翻佢哋就會係比較我關心嘅問題咯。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就係即係當中嘅一個例子，就係啱啱線過咗喎，咁究竟我哋可以點呢？咁又供唔到樓，咁就係大家社會上面俗稱嘅夾心階層咯，變咗係。OK， 翻嚟直播現場啊！頭先片段入邊亦都提到啦，有市民提到咧，佢比較關心呢經屋調升咗嗰個收入上限之後呢，仍然會出現一啲夾心階層嘅情況。其實佢好關注到政府會唔會推出一啲措施呢，去幫助呢一班群體嘅人呢？咁其實大家都應該明白啦，亦都相信亦都理解啦。咁喺我哋喺合理運用我哋嘅資源嘅情況之下啦，咁我哋係對於呢個申請資格嗰度咧，會定咗一個叫做收入嘅一個限制啦。因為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客觀嘅標準啦，去協助嗰啲有呢個需要去我哋去幫助咧，去一個利用購買呢個經濟房屋啦。咁如果其實喺任何情況下面咧，設咗一個界線嘅話咧，咁超出咗呢個臨界咧，咁自然都會有呢種現象咧，就會發生嘅。咁我哋喺呢個至於喺一個我哋整體對於房屋方面咧嘅一個市場裏邊咧，咁其實咧政府都好關心咧嗰個樓市個市況啦。咁之前呢，亦都曾經咧都已經推出咗一啲嘅措施啦，去令到個房地產咧去減少呢個炒賣嘅一個情況啦。咁亦都又利用一啲資訊上面嘅一啲更加透明嘅方式啦，咁將市場上面一啲信息咧更加可以掌握到呢個資料，等呢啲有意購業有意置業嘅人咧可以了解多啲呢啲市場上面嘅資訊啦。咁其實都隨住呢個階段上面呢，我哋都其實政府仍然係會密切留意個情況係點樣去作出一個適當嘅一個考慮咯。
好，唔該晒郭小姐嘅解答啊嚇。頭先呢，啱啱亦都聽咗一啲關於經屋法嘅介紹啦。咁我知道咧，房屋局咧最近喺網上面呢，亦都更新咗一個關於新經屋法嘅相關資訊嘅欄目。入邊呢，市民除咗可以查閲到新經屋法嘅條文之外啦，仲會有一啲常見嘅問題集可以喺嗰度揾到解答啦。係啦，咁仲有可以查詢到一啲輪候嘅次序。不如喺呢個時間呢，我哋為大家可以準備咗一段短片啦，同大家介紹一下網頁嘅新功能嘅，去片睇睇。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經濟房屋法嘅內容，可以上房屋局嘅網頁3w.ihm.gov.mo。房屋局已經喺網頁嘅右上方新增咗一個經濟房屋法相關資訊嘅欄目，大家只要 Q 入去就可以睇到法律嘅全部條文。輸入問題集就可以睇到自己關心問題嘅答案。現有嘅經濟房屋輪候家團想知道自己嘅輪候次序，只需要輸入申請表編號或者身份證編號，就可以簡易咁查詢到輪候次序。如果有任何嘅疑問，都可以打房屋局嘅熱線28594875查詢。好，翻嚟直播嘅現場嚇，現在進行緊嘅係網民論壇，我哋繼續探討新經屋法234事。係啦，頭先呢，其實亦都睇到一啲展示嘅介紹啦。咁或者咧喺呢一度呢，我都知道新經屋法有啲重點嘅內容啦，係同以往有啲唔同嘅喎。不如或者喺呢個時間啦，我哋請郭小姐同我哋簡單講一講啦。好啊，唔該你市民。咁其實新經濟房屋法裏邊呢，其實佢由嗰個經屋法嘅目的啦，以至到佢嘅一般嘅申請條件啦，點樣去申請啦，如何去分配啦，以至到定價嘅原則啦，甚至嗰個嘅保價啦，16年嘅唔可以轉售啦。甚至呢個仲有還有嗰個處罰啊，一啲罰則啊，其實佢涵蓋嘅內容啦，真係唔少噶。係咁，或者我先講幾點，大家比較係大家居民會比較關注嘅一啲俾大家去簡介一下啦，好嘛？好。咁嗱，剛才咧我都提過啦，對於舊隊裏邊啦，佢哋係舊隊裏邊嘅輪候人啦，咁佢哋可以保留啦。係。咁其實呢個就係新經濟房屋法裏面其中一個嘅重點嚟嘅。咁對於未曾申請嗰啲又點樣咧？咁樣。咁其實未申請嗰啲，即係話日後當我哋有新嘅申請嘅時候，咁佢哋其實係需要有啲咩嘅基本嘅資格啊，係嘛？咁應該會係未申請嘅朋友會比較關心嘅。咁其實就係話有幾個基本嘅原則啦嘅基本條件咧，必須要符合嘅。咁就係包括啦，頭先我都有提過下噶啦。咁就係一個叫做收入同埋資產嘅一個限制咯。咁呢個咧就係亦都係作為我哋咧去一個客觀嘅標準啦，去將界定翻邊一啲嘅群組嘅人啦，係我哋係協助佢哋去購買經濟房屋㗎。咁亦都咧咁有朋友可能都會問啦，咁究竟而家嗰個收入嗰個限額係幾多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咧，而家嗰個剛剛公布咗嗰個經濟房屋法裏面呢，係將嗰個收入嗰個定嘅收入嘅限額呢個咧嘅原則咧就會係已經喺個法例裏面咧係規定咗㗎啦。咁稍後當每一次我哋會作一個新申請嘅即係新申請嘅時候咧嘅之前啦，咁就會咧透過一個補充嘅法例啦，去將嗰個嘅收入嗰個上限咧嗰個嘅嗰個準確嘅金額啦，到時咧係再喺嗰個補充法例裏面咧去做一個叫一個定同埋一個公佈咯。咁除咗呢個收入限制係係比較大家關心之外啦，咁我都想一提啦。當然啦，要係冇物業呢個係一個基本嘅其中一個要件啦、資格啦。咁仲要係咧係申請前嘅5年內嘅時間啦，係要冇物業嘅，即係由你申請嗰一刻往
以往嗰個數翻去5年之內咧，係唔能夠咧曾經持有咧呢個物業嘅。咁亦都要係年滿18歲嘅澳門嘅永久居民啦。咁呢啲都係喺新屋法裏邊，對於日後新申請嘅人嚟講咧，呢啲係最基本嘅幾個其中幾個一個重點嘅一個資格嘅要件啦。係咁仲有其實呢條法例裏邊嘅係內容涵蓋啦，都仲有就係例如經屋嘅定價嘅計算嘅原則啦。係咁雖然呢，就裏邊而家經屋法裏面公佈咗啦，就有提到佢嗰個經屋嘅定價嗰個準則㗎啦。咁至於嗰個最後嗰個每一個項目嘅經屋項目售出嘅時候咧，佢喺佢售出之前呢，都係會以一個補充嘅法例咧，去再到時咧係會將嗰個每一個項目嘅售價咧作一個定同埋公佈咯。係啊，都聽咗局長關於一個新申請條件嘅一啲介紹啦。我知道咧新經屋法入邊呢，今次都有一個重點內容係講到排序嘅分組嗰度咧係同以往有啲唔同嘅喎，係咪啊？係啊，市民咁喺嗰個新經屋法裏面呢，就將呢個分配制度咧就即係定為咧係一個叫做分組排序嘅方式。咁點分組咧？分咩組咧？咁其實就係分成啦，主要分成3大組嘅。一個就係核心家庭啦，一個係非核心家庭啦，一個係個人啦。咁就按呢3個組別咧作為咧佢嘅優先次序啦。咁就係以核心為最優先啦。咁就裏邊咧，如喺每一個組別裏邊咧，再考慮啦。有冇一個長者或者係一啲殘疾嘅人士咁喺裏邊咧，再做一個嘅優先嘅一個排序嘅。好啊，唔該晒副局長嘅回應吓。我哋睇翻呢，其實今次網民論壇呢，喺活動進行之前啦，其實亦都響民間啦或者係網上面啦，都徵集過一啲市民嘅提問嘅。咁或者喺呢個時間呢，我哋都係經嗰個收集同埋整理之後呢，有以下幾條問題呢，都想趁呢個時間呢，請翻局長你去回答一啲比較多人關心嘅問題嘅。好啊。首先呢，有朋友呢問到佢哋合資格嘅經屋輪候人呢，佢哋大概幾時可以開始進行嗰個揀樓嘅程序咧，同埋都想問到咧，佢哋揀樓嘅時候需要帶備啲咩資料啦，同埋話係咪需要本人去揀樓咧，定係可以派代表等等嘅呢啲問題？OK， 咁我嘗試逐一答一答。如果我有遺漏麻煩咧，市民你再提一提我好嘛？好啊好啊。咁頭先我都提過啦。係我哋10月份呢就會開展呢個永寧廣場大廈嗰個嘅發售啦。咁喺10月份嗰咧，我哋就會發呢個通知信啦，俾呢啲家庭咧嚟到揀樓噶啦。咁佢哋咧無論係我哋永寧廣場大廈嗰個發售好，或者係稍後嗰個TN27，我哋喺氹仔嘅湖畔大廈嗰個預售都好啦。咁我哋都會陸續咧有一啲嘅揀樓信咧係寄俾佢哋。係，咁佢哋應該要帶同呢一個揀樓信。同埋佢哋嗰個家庭嗰個代表啦，同埋佢其他家庭成員嘅身份證個居民身份證個正本啦，一同帶嚟我哋房屋局嘅。咁或者我講多少少就係話個家庭成員其實即係話當時大家已經係申報咗落去個申請表裏邊嘅家庭成員。即係假設當時兩夫婦嘅申請，佢係有佢嘅佢哋當事人自己個爸爸媽媽，又埋自己嘅仔女嘅作為個家庭成員啦。一共5個人咁樣啦。咁佢哋就要帶同呢5個人嘅身份證個正本啦，嚟到我哋房屋局，連埋嗰個揀樓信嚟我哋房屋局。咁因為我哋係需要咧利用嗰個身份證嘅正本，嗰個正嘅身份證正本咧，嗰個晶片裏邊咧去閱讀翻佢嗰個裏面嘅確實翻佢裏面嘅資料㗎。
同埋都提下啦，因為之前都有朋友提過咧，就話啲老人家咧唔知道原來自己咧都係申請個經屋裏邊嘅成員嚟嘅，咁所以不如都請大家留意下啦。咁如果你當你個身份證嘅正本，你個屋企人問你攞嚟用嘅時候，都了解一下係咪去房屋局度去辦呢個即係辦呢個即係揀樓呢個手續啦。咁就確保大家其實都係知道。我哋係佢哋係喺揀樓嘅時候都已經係有呢個全部人咧，佢個家庭成員都係所有嘅證件都可以帶齊嚟俾我哋核對嗰個資料啦。咁就係剛才係咪話有一個問有冇派代表係啦，係咪可以派代表？咁啦，我哋咧就係規定啦，要嗰個，因為咧我哋嚟到揀樓嘅時候咧，佢哋係要簽署一啲文件上面嘅嘢㗎，文件嘅。咁咧，如果佢當時係佢個人申請嘅，咁佢個人自己梗係必定要佢自己親身嚟㗎啦。係。咁如果佢係兩夫婦去申請嘅話咧，咁就要兩夫婦一齊嚟嘅。係。兩夫婦一齊嚟嘅，咁佢哋一齊嚟揀樓嘅。咁因為唔揀，因為嚟到咧，如果佢哋揀咗，我提一提醒啦嚇大家啦。如果嚟到揀咗，事後唔愛嘅話，或者事後即係自己。可能翻到去自己諗下，又唔想要咁嘅情況咁啲，咁其實揀咗咧就有一個確認書嘅，佢嚟揀嘅時候就有一個確認書，佢哋係需要簽㗎。咁簽咗之後咧就係一個確實咗佢係揀咗呢個單位嘅。咁咧如果佢到時唔要嘅話咧，咁唔拒絕話要呢間屋嘅時候咧，咁佢哋咧我哋就會視為佢係一個捨棄咗嗰個嘅申請啦，咁就會去到一個捨棄申請啦，小視為佢係會係除名㗎。咁所以就係話大家要所以嚟揀嘅時候咧，個屋主即係話就將來個業主啦嚇，一定如果係兩位嘅話咧，咁就兩位咧同時嚟我哋房屋局啦。咁有一個確認書啊等等呢啲咁樣嘅聲明書啊，咁佢哋一併咧就一併去簽署咯。係啊，嗱，講到揀樓咁大件事啦，梗係最好可以帶埋一家大細過去，即係用心挑選啊，謹慎選擇咁樣。好啦，或者我哋都睇下第二位朋友嘅提問啦。佢呢就提到佢而家呢從事緊一個裝潢嘅職業啦，大概月入收入呢係15,000蚊左右啊。佢好關心自己其實以呢一個收入嘅條件，其實有冇資格去申請公屋㗎？呢個朋友嘅問題咧，可能我又要少少重複咗之前啦，我講過㗎啦。而家經屋法通過公佈咗嘅經屋法條文裏邊咧，係將嗰個收入嗰個限制咧，就作一個叫一個準則咧，點樣計算咧？有一個叫原則性嘅條文喺裏邊。咁到我哋嗰個新申請，日後有新申請開展之前啦，我哋就會到時咧係再作一個將嗰個確實嘅金額去作一個定同埋有一個頒布嘅。咁所以呢個朋友應該要留意啦。到時如果佢未申請嘅話咧，就要留意我哋往後有新申請嘅時候咧，嗰個嘅嗰個金額嗰個實際嘅數字啦。好，唔該晒嚇。咁亦都睇翻啦，頭先第三位朋友咧，亦都有問到啦。其實頭先副局長亦都有作一啲解答啦。現時新經屋法咧嗰個輪候嘅次序咧係根據組別嚟到進行嘅。咁頭先亦都介紹咗啦，分別分咗為核心家團、非核心家團，仲有啲個人申請嘅。有朋友咧去關心到咧，如果佢自己係嗰個人申請嘅時候咧，往往係會係考慮喺最後嘅。佢擔心其實即係一啲經屋分配上面咧，會唔會都係有一定比例分配翻俾呢一啲個人申請者咧？而家法例裏邊咧係個優先次序，頭先我都提過啦，核心、非核心同個人，就唔係用一個比例制嘅，唔係比例制，一個比例制，唔係比例制嘅。咁剛才你提到呢個朋友嗰個問題，其實我哋喺討論審理呢個經屋法嘅時候咧，其實呢個議題我哋都反覆咧，即係討論過㗎啦。對於
呢啲個人申請係排喺較為核心家庭嘅後邊啦。咁我哋係亦都係我哋都認為咧，咁樣係較為符合而家我哋澳門現時嗰個實際情況。喺一個有效咁樣利用我哋公共資源嘅情況之下啦，我哋優先去協助咗一啲核心家庭啦，尤其裏邊係有長者啊、有殘疾人士啊呢啲嘅情況啦。咁就對於一啲個人嘅申請啦，咁我哋會係作為一個喺我哋呢個排序嘅方式裏邊呢，係會鼓勵咧佢哋年青人都同翻長者啊，或者同父母啊共同居住啦，去照顧長者啦。好，唔該晒郭小姐嘅解答嚇。另外啦，我都知道新經屋法咧現時係設置咗一個16年嘅禁售期嘅。有位朋友咧，佢亦都有問到關於佢哋購買二手經屋嘅人咧，其實係咪亦都受到16年禁售期一個限制㗎？阿善文可唔可以我了解多少？佢有冇講低一個資訊係話佢而家買呢個經屋係現時街外邊嘅經屋啊，定抑話係16年後嘅經屋啊？佢有冇提到個題目裏面？佢題目就冇問到嘅，咁但係佢咧就佢個題目係咁樣，佢話購買二手經屋嘅人係咪都受到16年禁售期嘅限制？咁我咁係咪情況會有幾個唔同嘅？係會有啲唔同嘅情況，唔同情況處理啦。假設下，因為個問題咁短啦，佢冇咩資訊。咁佢如果咧，而家現階段呢一刻喺市場上面有一啲已經完成咗6年禁售期嘅經濟房屋係攞出嚟係喺市場上面去賣嘅，咁其實呢啲都係叫二手經屋啦都叫二手經屋。咁呢一種咧。就唔會有16年呢一個嘅限制嘅，因為佢哋全部呢啲而家攞得嚟市場出嚟賣嗰啲都係受舊法例裏邊佢哋係6年嗰個禁售期咯。咁就如果係入往後，按我哋而家呢個新制度，我哋房屋局出售嗰啲嘅經屋單位啦，咁嗰啲咧就係要16年嗰個嘅不准轉售嘅。咁呢個其實喺無論日後佢個屋契以至到將嚟佢個炒屋紙裏面，其實都會有呢個説明㗎啦。咁就嗰一種咧，就到時。譬如佢今年就買咗呢個一個家庭，佢已經買咗呢一種嘅新法例下嘅規定嘅經屋啦。咁16年之後啦，咁佢禁售期完咗啦，咁佢再賣出去嘅時候咧，咁佢又係一個二手經屋嚟㗎。咁呢一種咧，咁16年後先至再買翻而家呢一種過咗16年屆滿期買呢一啲咧，咁咧因為嗰個16年已經係。全部完成屆滿啦，咁亦都咧唔會再要16年咯。咁又有另一種情況，可能要提一提嘅就係話，雖然現時咧我哋經濟房屋個法例裏邊咧就係話要有16年嘅禁售期，咁但其實都有一兩個嘅考慮啦，一啲比較人性化嘅考慮啦。咁例如果喺呢16年裏邊。假設佢發嗰個喺6年以內啦，6年以內佢個出現咗嗰個家庭嗰個死亡啦，嗰個家庭嘅業主死亡啦，又或者係出現一個極度嚴重嘅一個殘疾嘅情況嘅時候咧，咁佢都係可以向我哋房屋局提出嚟啦，喺係即係解除呢個。16年呢個嘅禁售期咯，咁係就咧可以咧將佢咧提早轉售嘅。咁當然啦，佢如果提早轉售，一定有啲規限㗎啦。咁我哋房屋局都會按照法例規限佢要賣翻俾啲咩對象以咩價錢賣啦。咁如果假設我哋係到時係批准呢啲咁樣嘅特別嘅情況係喺16年裏面係轉賣嘅，咁我舉個例啦。假設佢只係個禁售期行咗6年嘅啫，咁即係換句話講，佢仲有10年，佢本嚟係仲有10年係未完成噶嘛。咁嗰種呢一種嘅二手樓，假設如果係有其他人幫佢買呢一個經屋嘅二手樓嘅時候咧，咁呢種情況咧，咁佢就要繼續
接續埋咧往後嗰未完成嗰10年嘅不可轉讓嘅呢一個規定啦。係咪複雜咗少少啊？市民可能比較複雜少少嚇，不過唔緊要嘅，我都知道啊，即係會有其他嘅途徑啦，即係都可以慢慢再去了解翻呢個16年禁售期嘅呢個情況嚇。咁我哋再睇翻啦，另外亦都有朋友啦問到近日啦，佢哋陸陸續續一啲經屋輪候家團呢，收到房屋局嘅信函呢，去通知佢哋呢，如果有家庭成員嘅情況變動啦，就好似頭先嗰位街頭採訪嘅朋友亦都有提到啦，需要通知翻房屋局喎咁譬如話佢以前未結婚，而家結咗婚。就要通知房屋局啦。咁究竟佢都想問下，究竟咩情況之下係需要通知房屋局嘅咧？剛才係一個例子啦。嗰位朋友佢話佢結咗婚，佢申請嘅時候未婚，而家已婚啦。咁呢個係其中一種情況啦。佢哋要將配偶嘅資料向我哋更新啦。第二種情況就或者我舉個例啦，就係話早前如果佢申請嘅時候，佢屋企係有家庭成員係去世咗啦，咁呢個咧佢哋都要通知翻我哋嘅，因為當時可能佢呢個家庭成員已經係有一個特別嘅長者係有一個特別嘅加分啊，咁我呢啲我哋都要知道呢啲更新嘅情況，咁我等我哋盡快咧同佢睇翻咧佢呢個影唔影響佢個排序咯，再一個例子就係譬如有兩夫婦，爸爸媽媽，佢當時係同個仔3個人一齊申請嘅。佢嘅而家個仔啦，可能已經結咗婚啦。同太太自己去買樓啦咁樣。咁但佢原嚟佢爸爸媽媽呢個申請呢兩個申請人呢，又仍然係繼續符合資格噶嘛，咁佢本身兩個係繼續符合資格噶嘛，咁佢個仔咁佢就要向我哋更新翻，佢要拆除咗佢個成員啦，個仔咧呢個成員出嚟啦，咁呢種情況之下咧就會引致到佢會我哋要睇下我哋呢一種更新咧，如果我哋接受咗嘅話，我哋審查過之後更新咧，都會對佢排序咧可能會即係會有一定嘅影響嘅。咁呢種都係一種需要向我哋更新㗎啦。咁除咗家庭狀況嘅更新，其實或者我都提埋啦，地址嘅更新都好緊要㗎，市民。咁因為咧稍後我哋會陸陸續續再發信咧，就通知大家嚟揀樓啦。咁亦會將一啲售樓嗰個説明嘅資料咧會寄俾呢啲申請人啦，等佢哋嚟揀樓前就可以有多啲了解啦。咁對於呢啲屋，咁所以就佢哋個聯絡地址啦。咁如果佢哋已經係有改變嘅話啦，咁都應該盡快同我哋更新啦。即使佢哋未收到我哋話有嗰封信通知佢哋更新，如果佢哋自己已經係地址有更新咧，我建議大家就快啲都通知翻我哋，等我哋發緊樓信嘅時候就可以，佢哋唔會即係又有一個記失嘅情況啦，係啊，所以主動咁去更新翻個情況咧，都好重要啊嚇！嗱，一口氣咧答過幾條關於網友嘅提問之後啦，我相信大家對經屋法都了解啦，亦都深咗啦。咁我知道咧，房屋局嚟緊喺10月份呢會舉行幾場特別嘅説明會咧，向公眾咧進一步去推廣同埋宣傳翻嗰個新經屋法嘅喎，或者喺呢度等郭小姐同我哋講解下好嗎？好啊，咁我哋咧喺其實早前啦都辦咗7場啦嘅一啲經屋法嘅説明會嘅啦。咁我哋為咗咧俾更多機會咧，俾居民啦可以同我哋有更多嘅互動啦，可以了解呢個經濟房屋法啦。咁我哋會喺10月份呢，就陸陸續續咧由8號開始咧就會喺3個地點咧會進行一啲戶外嘅一啲公眾場嘅説明會嘅。咁我哋8號啦、16號啦、22號啦，咁嘅下午咧4點鐘咧就分別會喺油漢公園啦、三盞燈嘅圓形地啦、氹仔花城公園嘅空地啦，咁咧就會做一個公眾場嘅説明會，咁亦會喺10月份嘅8號至到25號嘅期間呢，會喺呢3個地點裏面呢，會擺放展板，咁俾嗰個居民啦或者公眾啦可以多啲了解到咧我哋呢個經濟房屋法裏面嘅內容同埋一啲須知咯。
好，唔該晒。歡迎各位居民啦去參與啦。好，唔該晒局長嘅介紹下。咁咧嚟到呢度啦，節目嚟到呢度，我相信咧大家都透過咗我哋即時互動嘅平台啦，亦都有一啲網友咧，亦都陸陸續續進行咗一啲提問嘅。不如喺呢一度啦，我哋都做一啲現場嘅解答啦，好嗎？好啊，好，我哋首先睇一睇咧，有一位朋友咧係網友 JJ 咧就問到啦，政府咧成日都話社屋為主，經屋為輔啦，佢就想問下究竟呢一個政策原意咧係有點解啊，同埋政府係咪話其實會少忽略，即係會比較少咁樣去關注到嗰個中產嘅情況咁樣？咁其實大家亦都聽過啦，我哋喺公共房屋政策方面呢一個嘅呢一個嘅解釋呢個説明㗎啦。咁其實喺我哋一方面，我哋既要有喺有限嘅資源裏邊咧，要有效咁運用我哋嘅公共嘅資源啦。咁我哋優先去照顧一班首先去照顧我哋喺社會上面最弱勢嘅一群啦。咁我哋又要喺動用另一部分嘅資源咧，去協助一啲某啲收入嘅一啲居民啦，去購買經濟房屋啦。咁呢兩方面咧，就係我哋而家話喺社屋為主，經屋為輔，作為一個補充啦。咁呢個正正就係我哋而家喺公共房屋政策裏邊咧，我哋而家係要優先去照顧啦，我哋喺最弱嘅一個最弱勢嘅一班社群嘅情況之下啦，又係可以滿足到咧，又可以協助到咧一啲部分嘅居民啦，有需要嘅居民啦，可以購買到經濟房屋啦。咁至於我哋政府係咪話喺唔同嘅時期裏邊又有唔同嘅輔助嘅政策咧？咁呢個會係視乎喺唔同嘅階段裏邊咧，過往政府其實亦有做過一啲其他嘅嘅一啲輔助嘅措施。係咁無論如何啦，而家我哋新嘅經濟房屋法裏邊咧嘅修訂嘅內容啦，其實正正亦都係咧配合翻啦，而家我哋呢一個我哋公共房屋政策咧裏邊嘅一個嘅核心嘅一個嘅思維咯。好啊，唔該晒郭小姐嘅解答啊嚇。我哋睇睇第二條問題呢，有歐陽先生嘅提問啊。我將個問題讀一讀出嚟先。佢問到：請問房屋局提出經濟定價考慮家團嘅購買力，咁呢，佢想了解一下相關嘅計算方式之下呢，會根據收入範圍，會根據收入嘅唔同啦，每個階團購買經屋嘅售價會有幾大範圍嘅調整呢？我覺得我要消化下呢條問題啊，可唔可以俾我再睇睇？嗱，每個家團購買經濟房屋嘅售價，咁我諗可能我要喺呢度解釋一下啦，就唔係每個家團有唔同嘅售價。嗱，我諗呢個問題我要可能我要消化下先。每個家團唔會有一個唔同嘅售價嘅。如果我哋個售價定咗落嚟啦，就係俾全部揀樓嘅人士咧係相同啦，唔會因為陳先生嗰個家庭呢個家團咧就個價錢咧又唔同張先生咁樣，即係如果佢揀，即係如果係同一個單位就唔會係有一個售價嘅唔同嘅。我諗唔可以同我哋社屋嗰個租金計算咧有少少即係有少少係可能有少少個朋友可能有少少呢度混淆啦。咁其實我講翻啦，我哋經屋嗰個經屋嗰個定價嗰個計算嗰個準則係咩嘢啦？好嘛？咁但係我其實啲強調咧係按照咧嗰個購買能力，但就唔係每一個個別家庭嘅購買能力嚇。咁嗰個購買能力係係啦，嗰個購買能力我哋係點樣去定啦？咁我哋而家喺新經屋法裏邊咧，亦都講咗咧，就係主要係以嗰個我哋計算啦，佢嗰個嘅
購買能力個主要嘅因素咧，我哋會考慮翻咧，佢哋而家咧係喺嗰個社屋家團個收入嘅上限啦，嗰度咧我哋會嚟計算，作為一個計算一個參考值嘅。係咁然後咧再按照咧嗰個大廈嗰個地點啦，同埋經嗰個單位嗰個座向啊，或者樓層啊，咁啦嚟到制定呢一個嘅嗰個金額嘅。咁就唔存在住咧每個單位，即係一個單位有唔同人買有唔同售價咯。咁我哋如果定咗嗰個每個單位係咩售價，譬如 A 座一樓 A 座係乜嘢價格咧，咁就係定咗落嚟咧，就係無論邊個家庭嚟選擇嘅，即係只要佢係嗰個輪候隊伍裏面符合資格嘅，佢都揀呢一個，譬如一樓 A 個定一個定價咧，佢都係會係以呢一個定價去出售嘅購買㗎啦。係啦，即係所以其實亦都唔關乎嗰個，即係每一個家團獨立嘅購買力係一個即係普遍平均嘅一個標準咁樣嘅。好，唔該晒嚇。咁我哋唔知可唔可以答到歐陽先生嘅問題啦？如果你而家收聽緊我哋嘅節目嘅話，咁我哋睇翻仲有第三位朋友嘅問題啦嚇。網友 KK 咧，佢就問到話佢可唔可以同埋父母啦一齊申請經屋啦？其實呢度唔使局長解答喎，我都解得到，係可以一齊申請嘅，更加係鼓勵申請添。咁但係佢就想問翻咧，如果佢同父母一齊申請嘅話咧，係唔係需要申報嗰個父母嘅收入同埋資產嘅？你好正確啊，善文。咁咧係梗係可以同父母一齊申請啦。咁當然啦，邊個係成員？或者係總之喺個申請表面包含咗邊個成員嘅話咧，咁呢啲成員咧都要啦申報嗰個收入同埋資產㗎啦。咁但係我強調下，呢種情況只係為咗將嚟嘅申請嗰種嘅啫。而家舊有輪候隊伍嗰啲咧，佢哋就唔需要再嚟再受呢一個再嚟受呢個收入限額啊同資產嗰個限額去規範佢哋嘅。係啦，咁即係話舊有嘅輪候家團呢係冇一個收入嘅限制，係啦，咁樣即係新嘅可能將來新嘅申請嘅時候，最先至需要考慮翻呢個情況。冇錯啦。好，我哋睇翻啦第四位網友嘅提問呢，就係Ken 嘅提問嚇，佢問咩叫做舊人舊制、新人新制呢？佢申請咗經屋，咁房屋局呢會唔會對佢進行嗰個收入嘅審查嘅呢？呢個我諗我頭先已經講咗咧，嗰個舊人嗰個即係舊隊裏邊咧，佢點樣過渡啦？咁我就唔再去一個詳細嘅重複啦。咁至於佢話申請咗經屋，房屋局會唔會查佢個人收入啊？咁唔知佢嗰個申請咗係咪即係佢而家係輪候緊舊隊，定係話佢只將嚟定係佢申請咗？咁如果佢已經係真係申請咗，已經係我哋輪候緊嘅係舊人裏邊啦，咁我哋就唔會再受嗰個收入嗰個上限嗰個規定㗎啦。咁如果日後嗰個新申請咧，我哋就會受呢個限定規定啦。咁我哋會唔會去查係咪？佢意思係話我哋會唔會查？咁我哋係有權去查嘅。我哋係有權可以對於佢哋提交嘅嘅資料咧，我哋係有權啦去作出一個去查咯，去查核咯。好，唔該晒郭小姐嚇。咁或者喺呢一度啦，再睇一睇副局長，你會唔會有少少即係喺新經屋法內容上面啦？啱啱又收到一位新嘅網友嘅提問嚇，喺睇到新年嘅提問，佢問呢，佢而家排緊經屋而家係位置大概係4000幾左右啦，但係佢仲未收到信喎，佢想問下佢大概幾時先會收到一個信函？可能佢都等得好心急啦，已經。我哋而家發緊嗰個信咧，就頭先我都提過啦，係通知大家去，如果有更新要更新嗰個地址嘅地址或者係家庭成員嗰個變動啦。咁我哋就發咗大致發咗1600封左右啦。咁如果佢排4000幾，咁我睇佢應該係未收到我哋呢封話嗰個信函噶啦。咁如果佢係已經自己知道自己係有更新嘅話咧，咁其實佢都唔需要等到我哋去信函嘅，佢都可以主動嚟同我哋主動嚟向我哋更新都可以㗎。
好，希望解答到 Sunny 嘅提問啦吓。好，或者呢一度即係再睇一睇啦，會唔會局長對於嗰個新經屋法上面嘅內容會唔會有啲補充添？我哋都或者我喺呢度都補充一下啦。咁頭先我哋都講咗都唔少咧，係關於舊嘅輪候隊伍係點樣處理啦。咁新嘅輪候隊伍即係新嘅申請又會係有啲咩嘅資格咁樣啦。咁我哋都喺呢度再補充啦。咁我哋政府仍然係即係會咧以即係話會係優先照顧我哋最弱勢嘅一班嘅最弱勢嘅一個群體啦，就以社屋為主啦。咁另一方面亦都會以呢個經屋係作一個補充啦，去協助一啲某啲收入群組嘅居民啦，可以購買呢個經濟房屋啦。咁就亦都係我哋符合翻而家新經濟房屋法，亦都係我哋嘅裏邊嘅一個內容啦，都係配合翻咧我哋呢一個社屋為主、經屋為輔呢一個嘅呢一個嘅核心嘅措施啦。好，唔該晒郭小姐吓。啱啱咧又即係都睇到啦，其實有一位網友亦都有問到啦，其實同埋我其實大家都好關心嘅就係咧成日都講話2012年啦起好19公屋咁樣，現時都已經係2011年嘅即係尾啦，9月份嚟到啦。咁大家都會好關心嗰個19公屋，其實嗰個興建情況係點樣？究竟趕唔趕到嗰個進度啊？咁樣。咁而家我哋19嗰個經屋啦，19嘅公共房屋啦，19公共房屋啦，其實就喺今個月裏邊咧，就會全部咧都會動工啟動㗎啦。咁大家其實有留意嘅都會早前我哋都經常都會有一啲落成啦。咁有啲之前大部分都係喺青洲筷子基嗰區嗰啲咧，咁公共房屋咧，我哋都有部分已經係，如果你有留意都會見到我哋有啲落成啦。咁另外咧，我哋喺下個禮拜啦，咁下個禮拜我哋就會喺19嗰個公共房屋裏邊嘅最後一個公屋項目咧，咁下個禮拜咧，我哋都會進行埋呢一個動工噶啦。最後係邊一個項目？咁我哋都係青洲嘅青洲嘅項目。咁我下個禮拜我哋都會動工，即係開埋呢個動工啊。咁之後咧，咁即係話我哋今個月之內，我哋全線19嗰個公共房屋裏邊咧，都會係全部咧係動工噶啦。好啊，唔該晒郭小姐吓。我哋啱啱咧喺網民論壇嘅節目入邊啦，其實聽過唔同嘅朋友啦，對新經屋法提出咗佢哋嘅意見同埋疑問啦，亦都好高興得到房屋局副局長嘅解答咁樣。係啦，咁我相信啦，透過網絡平台啦，去一齊交流啦，去關心我哋身邊嘅時事咧，無論係政府啦，定係民間啦，普羅大眾嚟講咧，都一定係一件樂於見到嘅事噶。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咧，亦都係嚟到尾聲啦。咁再一次多謝你嘅收睇啦。喺節目嘅最後啦，我哋亦都為大家咧準備咗一個關於經濟房屋法嘅 PPT。大家如果係對我哋新經屋法仲有疑問嘅話咧，都可以去留意嘅。今集嘅網民論壇節目時間咧已經到咗啦，多謝你嘅收睇，我哋下集再見。再見。